我叫阿計啦，咁喺呢個 project 入面，我就係擔任一個嘅 project manager 嘅，主要就係睇翻我哋成個作品嗰個嘅工作流程嗰個進展啦，meet 唔 meet 到我哋嘅 target 啦，咁另外亦都係確保我哋嗰個嘅 project 嗰個質素啦，係可以require 到我哋心目中理想嗰個畫面聲效各方面嘅。一開始我哋諗住用 AI，我哋係想成張 keyframe 一次過 gen 晒出嚟。咁但係到我哋去實際去應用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太多 uncontrol 嘅嘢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去插翻件，用翻一個比較傳統動畫嘅 logic，就係我哋分人物、前景、背景，我哋分開咁樣去 gen，而之後我哋嘅 combine 埋一齊。就令到成個過程，我哋可以喺一個完全掌控嘅情況底下去製作個作品。